第一日開工，總收入是。大家好，我係外賣師。咁見到 YouTube 好多人拍步兵送外賣啦，但係就冇乜見到有人拍用電單車送外賣嘅。正當我諗住慢慢講開場白嘅時候呢，第一同埋第二張單已經應聲彈出啦。而呢兩張單呢，都分別係由將軍澳送去康城嘅。咁我整呢個頻道呢，咁就希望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電單車外賣員嘅一個真實收入啦，有咩辛酸啊，有咩難度啊，到底適唔適合大家去做啦？咁有啲咩基本要求咁都會展示下俾大家睇下咁樣嘅。咁最基本啦，首先你要考翻一個電單車牌先咯。而呢個電單車牌呢，首先呢，你要點都要過咗個運輸署嘅筆試先嘅。咁然之後呢，就要去考一個強制試。咁強制試其實就唔係好簡單嘅啫，就考你直線開車停車啊，之後左轉走一個圈，右轉又走一個圈啊。之後有一段係要你加速去到時速23公里以上呢，然之後要喺一個特定嘅區域裏邊停車，咁先至 pass 到個強制試嘅。當你 pass 到個強制試之後呢，就要排期去考個路試啦。咁個路試係考啲乜嘢嘅呢？一開始係會考你呢一個斜路嘅起步嘅，然之後呢，就要喺個斜路入邊打8字，咁大概要打3至5個圈啦，打到個考官舉手話 OK， 你先至可以停，之後你就可以開始你嘅路試啦。咁至於你考邊條路，咁就可以上網睇翻嘅。咁阿叔我當年呢，就考呢個大球場嘅。老實說，其實我係考咗3次先過到嘅。咁我第一次就係考呢個天光道，第二次都係考大球場嘅。咁2次都肥咗佬，最後第3次先成功嘅。所以失敗是成功的媽媽，千祈唔好放棄。如果你真係中意揸電單車嘅話呢，咁就試多幾次冇妨嘅。因為我記得學電單車其實真係唔係好貴，考電單車牌期都係好快嘅啫。你肥咗一次，好快就有第2次機會啦。講到咁上下，已經送到嚟康城啦。咁第一單就係送去呢個 Sea to Sky 啊。咁就上去送嘢先，一陣再講。咁 Kita 俾得搭單你呢，多數呢送2單嘅距離都唔會太遠嘅。咁啱啱送嘅係 Sea to Sky 8期啦，然之後下一張單就係9期嘅 Marine，exactly 就喺隔離嘅啫。我多數同啲客都會話轉個彎道嘅，咁我就唔會呃佢嘅，因為呢個地方真係轉個彎就到，話咁快就到啦。平時 Marine 呢係可以駛入去嘅，但係因為佢今日整路啊，咁就冇得揸入去啦。見到呢個價錢係咪好興奮呢？其實都 OK 嘅，82個7毫1。咁就帶到第二個我今日想講嘅主題，到底送外賣揾唔揾到錢嘅呢？咁大家見到我個標題都知道，挑戰兼職外賣員要賺到香港月入中位數21,200蚊，到底要送幾耐呢？揸電單車送外賣比你哋想象中賺得多定係少呢？咁我都會全程拍片拍晒出嚟俾大家睇嘅。咁對呢行有興趣嘅朋友仔就唔好走開啦。Sorry， 個音效應該嚇親大家，但冇錯，呢個都係我哋嘅日常嚟嘅。因為你唔會知道啲單幾時彈出嚟，你要眼明手快，即刻伸隻手去撳。永遠將單彈出嚟，你成個人都會窒一窒。我記得曾經有好多師兄都反映過呢個搶單系統嘅安全性問題啊。咁既然 K 記佢選擇呢個搶單系統，我哋只能夠遵守佢嘅遊戲規則啦，當打機咁樣玩咯。咁相信送開將軍澳嘅師兄都對呢間餐廳唔陌生啦。根據非正式統計，應該有10成嘅車手都送過呢一間餐廳嘅。咁有時到咗間餐廳呢，個餐都未出呢，呢個都係我哋外賣師嘅日常嚟嘅。咁唯有就係慢慢等啦。好，等到啦，大概 cut 咗5分鐘到。呢一張單同樣都係將軍澳送去康城嘅。晚餐時間大部分都係㗎啦。然後帶到我第3樣想講嘅嘢就係自由度啊！如果你係一個鍾意周圍揸車睇風景嘅人，又唔鍾意朝9晚5坐喺個 office 度俾個老細點你做嘢嘅話，送外賣啦！呢一行其實好啱你。
你中意幾點開工就幾點開工，幾點收工就幾點收工。今日想揾多啲，咁咪做耐啲咯。今日好攰喎，咁咪早啲收工咯。冇人係逼到你嘅，揾嘅錢亦都會高過出邊大部分嘅 part time。至於真係揾到幾多呢？喺呢度賣個關子先，你哋繼續睇落去啦。上去送嘢先啊！咁啱啱就講咗送外賣到底有啲咩好處啦，係咪覺得好興奮呢？係時候要講下嗰啲唔好嘅咯喎。咁我總括咗有5個大嘅缺點啦。首先第一，手停口停，完全冇保障啦。你等等又有單撳咗先。OK，繼續。外賣員同埋個平台其實係合作夥伴關係啊，其實就唔係僱傭關係嚟嘅。冇福利啦，冇大假，冇病假啦，冇強積金供款啦，即係下面公司嗰部分。咁更加冇呢個勞工嘅保險嘅風險治理啦。你今日唔舒服或者部車壞咗要整，你嗰日就係零收入。長期嚟講咧，呢種唔穩定性係會帶嚟好大嘅心理壓力嘅。所以我先揀送外賣係做我嘅兼職咯。你係多勞多得要承受收入波動風險嘅，咁就好似呢一單咁樣啦。個客消失咗 ，call 又 call 佢唔到，硬控你10幾分鐘。No God！ 喂，你好 Kita， 你喺邊度啊？喂，你好 Kita。邊個出頭啊？使唔使過紅綠燈轉入嚟啊？係，喺車場入口喎。哦 ，OK， 好啦，好嚟。雖然唔係幾百萬上落，但係講緊你等人1分鐘都係賺少1分鐘嘅錢嘅。咁講完收入波動風險啦，第2個大問題就係要承受極端天氣嘅折磨啊！冬寒夏暑就落大雨啊！正當我諗住除個頭盔唞下嘅時候，第5單又到啦。好嘅，多勞多得揾多啲啊嘛！有時等成晚1張單都冇，感恩。前排冬天揸電單車凍就一定㗎啦，但係着多件衫都可以叫做頂得住。真正嘅地獄係夏天啊！你幻想下，夏天35度高溫下戴住個頭盔，件衫都冇乾過，仲要面對住引擎發出嚟嘅熱力。落大雨嗰時呢，單係多啲嘅，但係個頭盔冇水撥㗎嘛，基本上落大雨嘅時候係唔會睇到嘢嘅。再加上路面濕滑呢，對於電單車嚟講呢，其實係十分之危險嘅。雖然相比起步兵呢，揸電單車呢係唔需要行咁多路嘅。咁你都唔係100% 靠晒架車㗎嘛？咁你如果你冇一定嘅體力呢，其實你做呢一份工呢，可能都會有啲吃力嘅。所以如果有心入行嘅話呢，都要事先考慮下呢，你個身體得唔得？啱啱好彩冇慳佢啊！如果唔係就收工。啱啱嗰張單又係將軍澳入康城啊，跟住好似係第3單啊。呢單送嘅係駿盈2啊。咁大家喺我呢個 channel 呢，就淨係見到每一單賺幾多錢啦。但係大家其實忽略咗一個問題啊，就係電單車其實係一個消耗品嚟嘅，有好多隱性開支其實係會蠶食緊你嘅利潤。有啲 full time 師兄對架車日砌夜砌，一個月跑成1萬公里，保養呢又要換機油、換胎、換迫力皮呢，咁就基本上會比你平時架車使費多幾10倍㗎啦。揸電單車雖然係比步兵快幾倍啊，但就衍生咗另一個問題啊！你架車擺喺邊度呢？有時偷雞放一陣就俾人抄牌，呢個都係成本。依家俾人抄一張4嚿水呢，基本上呢，你嗰日就係白做㗎啦，唔好彩仲要倒貼添。咁啱啱接到呢一張單呢，就係新都城啊，其實都係寶林，咁就好近嘅啫。寶林送去寶林。呢啲單一般嚟講，步兵都會有機會接到嘅。咁其實價錢係差幾遠呢？有冇步兵師兄可以留言話我知啊？我都好好奇，其實會唔會有個差價喺度？咁嚟到第4個我想講嘅一個問題啦，就係呢個社會地位同埋你個人嘅心理質素考驗啊。803呢個唔該你。雖然話職業呢就無分貴賤啊，但現實中難免會有人叫你做外賣仔啊、Kita 啊嗰啲，咁就睇返你個人接唔接受到啦。對我嚟講呢，就完全係冇問題嘅。任何嘅工作我都尊重，只要唔係作奸犯科呢，我都係 OK。
咁大家都睇唔少啦，有好多送外賣嘅其實都會同啲保安有衝突嘅。你問我有冇遇過呢？又有單，呢張正嘢，價錢公道，距離又近。咁好彩啦，到依家都係冇遇過啲唔好嘅保安嘅。冇辦法，做呢行你就係要有個耐性喺度咯。當然太過分我都係會燥底嘅。不過呢啲都係背後屌，唔會正面交鋒。你又打份工，人哋又打份工，大家互相尊重，好來好去咯。我就習慣講開唔該啊 thank you 嗰啲，咁你都尊重人，人哋自然都會尊重返你。咁至於啲客人呢，老實說我都冇遇過啲特別差或者唔好嘅。咁有機會呢，可能嚟緊拍片遇到嘅話，再同大家講返張單先。終於嚟到康城啦，呢張係一張達單嚟嘅，2單都係送喺同一棟。咁有時候呢啲情況呢，送完一單呢，我就會選擇行後樓梯，咁就落去下一層啦，慳返個等 lift 時間係差好遠嘅。我最多試過唔等 lift，連行15層攞返喺地下，然後發現有時行係可以快過搭 lift。之後我換完電，唔記得咗 roll 機，醒起嘅時候已經送到去調景嶺嘅維景灣畔啦。呢度係幾好送嘅，遲啲再講。開工到依家過咗3個半鐘左右啦，賺咗550蚊到，大家覺得點呢？對於朝頭早返完 full time 嘅我嚟講，其實都已經有啲攰啦。大部分外賣嘅黃金時段都係夜晚6點到9點啦，過咗9點鐘之後呢，啲單自然就會少咗好多。小路出大路咁啊，讓就唔講啦。其實鏡頭影唔到後邊有架的士，仲諗住繼續懟我囉柚。咁揸前少少見到原來係 P 牌嘅，咁就算啦，放過佢。然後就帶到我最後一個想講揸電單車送外賣嘅一個缺點啊，就係一個職業安全嘅問題啊。不過老實說，揸車揾食呢，點都係有少少風險噶啦。尤其是我哋呢啲揸電單車呢，基本上一炒就 GG 噶啦，拜拜。每日揸幾粒鐘車，咁遇到馬路炸彈嘅機會當然會比正常人高啦。只能夠祈求你嘅防禦式駕駛技術技能係點滿嘅啦。但一旦發生意外呢，都係輕則整車啊，重則受傷嘅啦。靠前啲啊！好似啱啱咁講啦，人打份工，你打份工，大家互相幫忙，互相配合，自己辛苦少少，起碼可以保住人哋個飯碗先啊嘛。佢哋嘅職責就係同我哋呢啲送外賣嘅相衝。咁時候都不早啦，咁我就決定送埋最後一單呢，就收工啦。可能我係個唔受得苦嘅孩子啦，揸咗4個鐘頭車，其實對我嚟講都已經好攰啊。尤其是要揸住個離合器呢，我隻左手其實都有少少手軟。唔知咁樣返 full time 長期嚟講會唔會造成一個職業病呢？其他揸綿羊嘅師兄應該就好少少嘅。咁你可能又問點解我又唔用綿羊仔送啊？冇，純粹我得一部車。有時星期6日想揸出去營下又得，攞嚟送外賣，裝個箱喺後邊又可以。再加上呢架車其實唔算好食油，1公升可以行到大概30公里度，同其他綿羊仔其實差唔多。油耗低嘅電單車攞嚟送外賣其實係一流。不過有機會再拍片講下我呢一部到底係咩車啦。識車嘅人應該都知道我揸緊呢一部係咩車嚟㗎啦。臨近呢條片嘅結尾啦，唔知大家對於我呢個沉浸式第一人稱送外賣視角嘅拍攝手法如何呢？歡迎留言話我知，俾我改進下。又或者大家對呢個行業有咩好奇都可以話俾我知，有機會都會針對翻大家好奇嘅嘢拍翻片俾大家睇嘅。咁時間都嚟到夜晚嘅10點鐘啦，送埋最後呢一單呢，就可以同大家做翻一個總結。最後呢一單就送去海悅豪園，咁就喺呢度同大家做個小總結啦。大家最好奇嘅就係到底我今日賺咗幾多錢呢？送埋最後呢一單就同大家揭曉。由我第一單5點55分接單開始到依家10點26分，total 賺到嘅係647個2毫1。
大家覺得多唔多呢？有興趣睇我下一集挑戰，訂閱我，下次見。